嗰隻 game 係音 game 嚟嘅，好玩。佢後面係過山車，跟住之後就後面就超刺激，跟住好玩。呢個唔錯唔錯，我哋而家準備玩第二隻 game 啦，耶！啱啱嗰個海盜船係玩槍仔射擊遊戲，嗰個唔錯，都幾好玩。我哋而家又準備玩下一個啦，耶！咁然後佢嗰個故事內容係講我哋要幫個船長去揾寶藏，所以其實都幾好玩。咁然後就我最後射出嚟嘅分數就會揾翻頭嗰5名最高分咯。咁然後我最後我係得翻430分，都係爭少少，就係最高分嗰個好似有成600幾定700分啊！咁我哋就準備玩下一個遊戲啦，耶！嗰個係玩變形金剛，跟住之後你射擊 game 嚟嘅，跟住之後佢嗰個波波球會係咁轉嚟轉去。我會建議大家食完飯唔好去玩，因為你有機會會玩到嘔。咁然後我哋而家準備去玩打僵屍啦，耶！咁啱啱嗰個係玩喪屍 game，我最後得全嗰一彎裡面嘅第4名，跟住之後你全程都係坐喺張凳度撳，所以都還可以，唔係好咩。跟住佢張凳會喐下咁樣，所以都幾好玩㗎，大家可以過嚟玩啊，耶！咁而我哋又準備玩下一個咯，下一個呢就係玩超音鼠嘅賽跑遊戲，耶！最後我得第7名咋，大失敗。玩完運動會啦，我哋依家就準備去玩撳雞仔，耶！咁運動會嘅話咧，佢個仔咧成日反應唔係好好，撳極都冇反應，所以我哋而家玩下一個啦，耶！頭先玩嗰個轉嗰個咧，佢有啲似係玩滑板咁樣樣嘅，跟住之後你就控制住個滑板向前向後，然後同人哋鬥咁樣樣咯。好玩係好玩嘅，不過360度轉咧，真係話頭暈啊！但好好玩，好正，耶！個 game 又幾好玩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可以射對戰咁樣樣，對戰未來人咁樣樣，係幾好玩嘅。不過但係佢唯一嘅就係咧，你係真係好食團隊精神。如果你衰咗嘢嘅話，你就好快完咯。不過但係真係好玩，呢個真正。我而家又準備玩開始，因為3樓好多都係鬼屋，所以我哋都準備玩3樓嘅嘢。進擊的巨人啊！不過但係我哋冇乜時間食到嘢，因為我哋今日都比較遲嘅，人有好多咁樣嘅，所以就冇嚟。玩完啦，咁我哋而家準備翻去啊！你問我嘅話，呢個真係好好玩啊，好多嘢都好好玩，超正，耶！
幾多分，我俾佢到5分。耶！因為佢真係好好玩，好多嘢玩，而且咧可以喺度嘔一日係完全冇問題嘅，超正 yes！ 今日馬仔嘅出去遊世界，咁今日馬仔嘅路痴遊世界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條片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同埋如果你對呢度或者你去過或者係你對呢度有啲咩感想，你都喺樓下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哋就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